話最新一期漫畫？我記得係借咗俾你噶，貝加小子嘅第7期。係啦，上個月3號，我喺書店買咗之後，喺翻屋企途中俾你發現咗。你講咗句借嚟睇睇，然後就搶走咗。啊，係啦，我記翻起啦。不過咁喎，我記得一早就已經還翻俾你啦。你根本就亂咁講。你頭先講咩話？居然夠膽話我係亂咁講係嘛？不過，哎呀，呢件事係大雄你唔啱啊！胖虎唔係一個會亂咁講嘅人嚟噶，你應該收翻同向佢道歉。知錯能改咁就好啦。你真係大人有大量嘅啫。實在太過分啦！搞錯啊！你好肯定胖虎冇還翻本漫畫俾你噶嘛？一個月我日日都有喺度等噶，心諗佢今日還唔還俾我咧，聽日還唔還俾我咧？好啦，我明白晒啦。然之後再多一樣，咁就為之一組魔術箱。咩魔術箱啊？望落去只係普通嘅箱同桶做喎。你要用佢哋嚟做啲咩啊？首先行入去箱入面，然後將腳塞入下面個窿。哇！隻腳喺呢邊出翻嚟，嗰隻係我隻腳嚟噶。然後當我喐隻腳嘅話，魔術桶就會開始行路噶啦。跟住就望上面嗰個窿，咁就可以見到魔術桶鏡片反映嘅事物。哇！將手放入去中間個窿。哎呀，眼鏡啦，眼鏡啦，咁怪嘅。哇，真係好犀利啊！一於派魔術桶去胖虎屋企將漫畫拎翻嚟啦。好咧，將呢樣還翻俾媽媽先啦。腳放入下面嘅窿，手就放入中間。咁奇怪嘅。哎呀，搵到啦！成個世界清楚翻晒。哇，係靜香啊！佢手上拎住啲咩咧？煨番薯好好味咁啊！我會唔會買得太多咧？咁就等我幫你食一個啦。好好味啊！大雄，我攞件法寶出嚟唔係為咗俾你做呢啲事噶。我知道啊，我只係練習下啫嘛。係啊，點解街景會打橫咗嘅？哎呀，我隻腳踩唔到地㗎。吓？好奇怪啊！呢啲係咩嚟啊？點樣啊？摸落好似好多毛咁樣，又好似硬刮刮咁，不過又好似暖暖地咁喎。究竟係乜嘢嚟噶？係咩嚟咧？波子，波子？喺邊度搵到件咁嘅玩具翻嚟啊？咁好啦，最粒波子，我踩。我而家好頭暈眼花啊！究竟發生咗乜嘢事啊？哇！有嘢咬住我隻腳啊！救我啊！掹唔翻出嚟啊！等我一陣，我而家去救你。好啊，波子真係乖啊，好叻仔啊！再嚟多一次啦，我踩。
唔住啊，不過呢一個唔係你嘅玩具嚟噶。真係呀！喂，大雄，到咗胖虎屋企啦。鋪頭呢邊好似有客人喺度啊，不如由嗰邊門口入啦。係咁，你加油啦！係嚟啦，邊位啊？哎喲，奇怪啦，明明覺得好似有人嚟咗噶。去胖虎間房先。呢度就係書櫃，我嗰本漫畫喺邊呢？大雄，揾得順唔順？啱啱到咗重要關頭，你唔好咁大聲啦。對唔住啊。好啦，究竟喺邊度呢？搵到啦！好嘢啊！買咗足足1個月，而家卒之有得睇啦！恭喜你啊，順利揾得翻太好啦！大雄，你睇完之後記得借俾我睇喎。好啊，咁好啦，係時候還翻件法寶俾我啦。唔得，仲未夠啊！吓，難得有件咁啱我用嘅法寶，我一定要向胖虎報復，俾翻啲顏色佢睇啊！睇住嚟啦！好痛啊！係邊個？奇怪啊！饅頭唔見咗，頭先明明剩低1個嘅。真係幼稚啊！咁你滿意未啊？仲未夠啊！饅頭去咗邊啦？好啦，今次就用呢個。哇！奇怪啦！邊個啊？呢碌係咩嚟㗎？唔通係佢搞出嚟嘅？冇咁嘅可能啦！胖虎，揾我有咩事啊？係咁嘅，都已經係好耐之前嘅事啦。我係咪借過一本兒童百科全書俾你呀？大雄，你係時候要收手啦，咁樣應該都夠啦。等多陣先啦，應該好快就會有好戲睇噶啦。小夫嚟得啱啱好，一於等我報復埋小夫先。吓，還咗俾我冇可能啊！跳啊跳啊跳啊！兒童百科全書揾到啦！你話咩話？你而家係咪想話我收埋呢本書啊？跳啊跳啊跳啊！唔係，我邊有可能會懷疑你呢？只不過咁啊，以防萬一，你不如再去睇多次書櫃啊！你諗下，任何人都係有機會記錯噶嘛？親愛嘅小夫，你手上拎住嗰本係乜嘢嚟㗎？你自己拎住本書，仲嚟催我還俾你？衰仔，媽媽，你係咪又對啲朋友喐手喐腳噶？你究竟要我講幾多次先明啊？大雄啊，已經夠啦，再係咁落去就會過晒火噶啦。唔好嘈住，再等多陣先啦。我成日都同你講，唔好濫用暴力。俾我鬧緊，仲笑得出，你真係好大膽啊！唔係啊，頭先有人知我。唔使再搵藉口啦！哇，抵佢嘅，實在令人太開心啦！今日心情好差，今日點解會有咁多奇怪事發生㗎？又係呢碌奇怪嘅桶喎。呢個時候如果要發泄嘅話，淨係得嗰一招啦。
果然冇估錯啊！用佢嚟做咪圖啱晒啊！咪圖唔通係？無懼困難，一於去做，我叫做胖虎。哇！到啦！快啲同我收一件法寶啦！小霸王，我頭先咪叫咗你早啲收手㗎啦！